哦，多謝6粒㗎啦，咁又嗱，解釋下先，呢6粒咧仲要有3粒入鑽仔喺上面嘅，咁你就會將上面嗰個3個鑽石就儲齊咗啦。咁如果儲齊咗嗰個 diamond 之後咧，所有咧呢啲嘢咧就會係你打嗰個 bet 嘅10倍，最細一個銀都會係10倍噶啦。即係已經有咁多個藍色啦，全部都會係10倍以上啦。因為我儲齊咗3粒鑽石。嗱，呢個係25蚊啦，我打2個半啊嘛，呢個咪就係我嘅10倍咯。唔係嘛？你就俾1粒我咋？唔好咁話。哦，45蚊呢個係25蚊，又25蚊。25，我睇下佢贏2個半贏得幾錢啦。咁2個半就贏咗222個半啦。差唔多100倍，爭20零蚊100倍，即係90倍咯。